那麼嚟到轉來轉 Let's 唔知道你哋有冇興趣知道點解呢一款原創遊戲嘅名為 Spectra Brick？Spectra 係光譜 ，Spectrum 個複數，而開發遊戲嘅創辦人認為光譜喺物理解釋上咧可以剖析成一個整體俾展開之後所呈現嘅多種狀態。其中我哋最為熟悉嘅經典例子就係一道白光穿過3棱鏡之後咧就會變成7種顏色，講明咗同一道光喺唔同嘅波長之下咧就會有唔同嘅表現。換言之，佢哋係同源，但佢哋並不相同。講到呢度咧，有咪覺得似曾相識呢？冇錯，歷代嘅 Kamen Rider 嘅 concept 就係敵我同源。創辦人因為好中意呢個 concept， 所以咧就引用咗光譜，亦即係 Spectra 呢一個元素貫穿成部遊戲，甚至係劇情。而喺遊戲中，嗰啲獲得光譜力量而戰鬥嘅戰士咧，就會被稱為 Breaker。翻譯中文咧就係光譜戰士。呢個就係 Spectra Brick 嘅由來。至於你問我點解個標題係 Spectra Brick 而非 Spectra Breaker？好問題，呢個係因為喺構思呢部遊戲嘅時候咧，其實創辦人並冇為遊戲中嘅光譜戰士命名為 Spectra Breaker 嘅。最初佢係睇中光譜呢個元素背後嘅意義，希望將光譜作為呢一個世界觀嘅一切來源，萬物皆由光譜起，發展出全面遊戲嘅主要 setting。至於 Break 就係有突破嘅含義，意味住遊戲中嘅班英雄咧，因突破光譜嘅界限而達到超人般嘅能力，而呢啲突破人類極限嘅英雄咧，就被稱之為 Breaker。但 Breaker 呢個講法咧，亦都係喺遊戲嘅主體同埋框架被定咗落嚟之後，先至誕生出嚟嘅。That's why 呢部遊戲嘅 title 咧就叫做 Spectra Brick， 意味住突破光譜嘅極限係成部遊戲嘅主框架。而 Spectra Breaker 咧就係呢一班突破咗極限嘅英雄角色，亦被稱之為光譜戰士嘅主要原因。以上就係關於遊戲 Spectra Brick 嘅由來啦。唔知道你對呢一款遊戲又有邊啲部分係感到興趣嘅呢？留下你嘅 comment。第時我會做一期節目嚟分享你哋想知道嘅資訊或者係內幕。同時我哋亦都 create 咗 Discord group， 嗰度除咗會分享 Spectra Brick 呢一款遊戲嘅資訊之餘，亦都可以喺嗰度咧交流特攝相關嘅題材。如果大家有興趣想加入我哋嘅 Discord group 嘅話，可以點擊 description box 中嘅 URL。最後，如果你係期待呢一部遊戲嘅誕生嘅話咧，不妨 like and share。另外，我亦都開通咗會員制度，只要加入成為雷神軍嘅話咧，就能夠睇到所有 channel 嘅未公開片段。再唔係，你亦都可以通過 Super Thanks 打賞嘅方式嚟support我嘅創作。臨走之前，亦都唔好忘記subscribe我個 channel， 再撳下隔離嗰個啷啷，因為呢個 channel 係專門分享日本特攝同埋其他題材嘅。而呢個 channel 就係轉來轉。